以下内容纯属主持或嘉宾个人意见，与本频道立场无关。欢迎各位收睇最新一集嘅《杰出亚仙奴》。亚仙奴嘅球员配唔配着上呢件球衣咧？当然系配啦，因为我哋球迷都买到球衣啊嘛，系咪先？咁但系亦都反映得到，近呢几年每一年积聚下来嘅问题，去到今届或者好似有啲球迷嘅形容就去到一个临界点啦，一个爆煲嘅现象啦，或者甚至乎已经系啲人都唔系咁多人系举起个牌叫人 out 啦，因为唔使舉都知啦，舉都嫌費事啦，睇到個樣都知道係 out 曬啦嚇。OK， 開始今集嘅傑出亞仙奴啦。咁啊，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咁未來嘅傑出亞仙奴呢個節目，未必會多產，不過就由小弟自己掌控翻啦。咁啊，亦都想同大家講啦。最近有好多嗰啲翻譯中文字幕，即係訪問阿暴龍哥嗰啲片咧，我而家喺度呼籲大家唔好再睇啦，因為睇嗰啲咧，即係你睇佢每一集所講嘅嘢咧，其實佢自己都知道咗，佢成為咗一個焦點人物，佢知道大家想要聽佢講啲咩嘢，夠啦，夠啦，即係因為我睇得到落去就係冇養分嘅嘢嚟嘅，每一集都係為鬧而鬧嘅啫。當然你有一集半集咁鬧，個情緒上面嘅發泄你係有論據嘅，咁但係慢慢慢慢就成為咗利用一啲嘅手段，亦都無謂俾人利用呢啲咁嘅，亦都做咗個中文字幕，咁大家睇嚟用乜啫？係咪先？如果要有論點嘅批評，你睇我幾年前嘅亞仙奴節目，你睇我早幾年前主持嘅節目就已經睇曬咁滯啦，係咪先？大家可以抄翻呢啲片嚟重温嘅。嗰陣時我同其他主持一齊合啦合作嗰度，或者係有冇經典到好似我咁飲住黑啤嚟講先？係咪啊？係咪依啲更加值得欣賞啊？所以我奉勸大家唔好睇啊！喺我管轄嘅群組專業範圍裏邊咧，以後我見到呢啲片咧，或者呢啲 post 咧，我都會 delete 走嘅。咁啊，同嗰啲嘅群組嘅或者係專業出 post 嘅版主講聲唔好意思啦，你其他嘢可以擺出嚟就係咁啦。我就唔希望即係嗰啲係刻意地仲喺傷口撒把鹽，係或者係去撕裂球迷嘅。咁我覺得呢啲唔係一個。即係負能量都有個正面推動嘅作用啊嘛，係嘛？負能量唔一定係全部負面，但係問題依啲啊，真係負面到冇得再負嘅負能量，我哋唔好要嚇。OK， 咁但係近踏入2017年，正如我上集所講嘅，亞仙奴真係去到一個負數到極點嘅一個嘅整體表現啦。最慘就係嗰兩場輕鬆贏嘅波，偏偏就係對住嗰啲非聯賽球隊嘅足總杯賽事，即係你連贏波都贏得好少，俾人即係。直接啲講，贏都贏得唔輕香啦，人哋非聯賽球隊係咪啊？係啊嘛，咁變咗成個關係網射到落去，好似冇咩值得推崇嘅地方。OK， 嗱咁解救翻啦，最近呢幾場波嘅聯賽啦，嗱主場對曼城2-2主場贏，韋斯咸3-0和曼城2-2呢場波嘅下半場，我覺得亞仙奴嗰個成隊波嗰個結構嘅緊密性係強烈翻嘅，即係當。下半場一出到嚟落後緊1-2，但仍然咬得住個心態，把到一個角球機會，梅斯大飛頂入2-2之後咧，我覺得成隊波稍微鬥翻心少少。嗱，雖然呢場波亞仙奴其實係去到有人認為係非勝不可，咁但我都覺得，因為始終你對面嗰隊對手係曼城，係咪拼死一搏咧？以自己近排嘅狀態，拼死一搏可能冇嘅風險更加大。咁但亦都唔係唔搏，我覺得亞仙奴嘅球員喺嗰場波嘅下半場積極爭取個反攻，聽住係積極嘅。但係最後2-2，我自己個人有少少失望，但係依場波嘅下半場我起碼收貨嘅，咁我期待住再下一場咧有個整體向上升嘅表現。結果對韋斯咸呢場波嘅主場係整體向上升嘅，成場波90分鐘嘅速率維持到好緊密，好有耐性嘅組織嘅進攻。上半場0-0，下半場雖然你話基奧特同埋奧斯爾嘅入球1-0同埋3-0嗰兩個波唔係嚟自於一啲嘅靚嘅組織，但係射得靚啦。咁啊，我好欣賞嘅就係。2-0嗰球波啦，山齊士後爭鋤臂後上冚入禁區左路嘅奧斯爾，再喺左邊禁區裏邊橫傳翻出嚟，俾和仔門前撞入。這個波係2017年踏入咗之後，好少見到亞仙奴一啲咁漂亮清脆嘅組織噶啦。咁我期待就係、贏完呢場3-0之後，
呢場波個陣容上面，艾蘭尼啊拍住呢個沙加拍呢、這個打呢個雙防中啦。呢、這個雙防中咧，亦都係有啲評論就係青道嘅，就係話釋放咗沙加，即係俾佢多啲上前，企喺個較前嘅位置用波。咁但係呢一啲一場半場咧，好難作準。但係我對作客對水晶宮呢一場波仍然係有期望嘅。但是就不是話有啲揾啲理由去賴，而係賽前45分鐘因為塞車，倫敦交通塞車，45分鐘先到步咧。老實講，你俾任何隊波都打曬折扣嘅，因為佢再落場操練嘅時間熱身已經係唔足夠，你再換衫咧係咪？而且我哋睇到水晶宮個場地有少少鬆軟嘅，啊，兩隊嘅球員喺比賽頻頻都不斷跣低嘅，咁企唔住腳，包括水晶宮添啦嚇。咁呢個會唔會係如果及早啲落場去踩下草地，會譬如喺度波撥嗰度睇下點樣樣去執一執，咁會唔會係有好啲嘅情況嘅表現咧？嚇，咁呢個我認為係會有少少嘅影響嘅。OK， 咁但係輸3-0啦，咁啊呢個係令人大失所望啦，又一次輸波啦。咁似乎係令到即係大家已經有一種咧，好似鬧都唔想鬧咁嘅感覺。其實即係你鬧係因為你愛呢隊球隊嘅啫，係嘛？呢個係好正面嘅事情嚟嘅嚇。咁啊～嗱，呢三個波嗱，上次我喺個節目裏邊就用呢啲圖去解説啦，咁啊得到大家嘅支持啦，咁今集繼續咧就運用呢一個方法啦。好啦，咁講翻呢三個入波，首先1-0嗰個波咧，我睇又係對方嘅龍門軒尼斯大腳斬前啦。嗱，以往我哋記得咧就係之前對曼城啦，咁啊對利物浦咧都因為中堅一對中堅啦，哥斯尼或者係梅斯塔菲上前迎頂頂唔到之後解唔到圍之後，就揼咗個後邊就形成俾對方組織到攻勢，而且直接入波嘅。嗱，呢一球波咧就冇嘅喎。因為揼咗落嚟，其實你見後防咧，蒙維爾啊、加比爾啊，甚至乎係貝林連嗰啲球員企翻曬喺度。咁問題個波揼咗落嚟咧，一路喺嗰個範圍裏邊咧，圓圈個範圍裏邊清唔走個波。而艾蘭尼咧上前咧，亦都係好似一個點講咁玩馬騮搶波咁樣樣，得佢一個人撲對面水晶宮幾個球員。OK， 咁但係後邊仲有幾個防守球員喺度，好似唔需要太擔心嘅。好啦，咁嗱，轉轉之間個波落到卡巴耶嘅腳下，咁卡巴耶係一個頗有技術的法國國家隊的中場，推到禁區頂峨眉月那裡，他就撇傳給右路蓋上來的沙夏，沙夏的位置空曬，所以蒙維爾一定要分心專注去看他。但是在圓圈後面的位置，其實我們看到阿仙奴有5個球員是看著水晶宮叫3個球員，即是說這個球其實阿仙奴又再一次有足夠的人數去防守打人家人少的進攻。沙夏這個球一是推埋自己射的啫，但他其實他也是就是那個草地鬆軟的問題，他站得不太穩的，結果他半踏半傳就半傳了出去橫邊那裡。但是個問題是這球球最後是唐申射入的，看到這個圖就知道，但其實唐申一路都是在阿仙奴的防守球員後面的，他可以攝到在你球員前面搶先你一步而射成1-0，接應這個沙夏一個塌塌地的傳中，代表了什麼呢？整件事裡面你看阿仙奴的防守球員，其實個企位嚴格來說你都不可以說他太有問題的。好啦，第一點問題就係速率啦。水晶宮嘅球員跑動咧，個速度比較快啲啦。呢個波顯現得到出嚟啦，咁就導致到阿仙奴防守球員點解會咁慢嘅咧？嗱，蒙維爾唔係太快，但係你加比爾同梅斯達菲應該唔會太慢啦，貝林連都唔會太慢，點解會咁樣樣嘅咧？係嘛？同埋唐申一路喺你阿仙奴嘅防守堆裏邊，點解突然間攝咗出嚟咧？後企咗喺唐申正位前邊嘅睇唔到。我都當你情有可原，後面那些呢有沒有喊住呢，或者有沒有緊迫住呢？為什麼會這麼鬆散的呢？即是後防線有企位了，但是呢沒有緊迫的，那到底是不是處於那個所謂我們要保持防守站位的紀律呢？還是在喂你個人來說你的判斷，個人的判斷何時上前迎搶那個位置最主要呢？這個可能就是阿仙奴今屆防守問題上面一個最大的癥結，包括大家所謂的區域防守，區域防守引致到死球失波，會不會同時間引致到生波都會有影響呢？人數上面夠，是速率上面慢了，還有在體人那方面仍然不是很夠緊，導致到1-0。好了，去到下半場2-0這個球我們又看看，嚟自一個界外球，蒙維爾上前搶頂搶頂唔到，咁輾轉之間就落喺唐申嘅腳下。但唐申當其實係俾四
四名嘅阿仙奴球員包圍住嘅，點解佢可以咁輕鬆地轉到身，再用左腳撇傳過右路，又係沙下冚上嚟嘅沙下？點解會咁樣樣？點解俾佢咁輕鬆去轉到身傳到個波出嚟咧？正所謂，就算我俾佢控定個波，大家成日都講啦，喂，你防守球員會遮線噶嘛？遮線，我唔係話一定要上前拍你，遮線就係我能夠令到你嗰個傳球嘅路線阻擋住啊嘛，乜都冇呢個波。有人數的優勢，大家看到幅圖，到沙下傳出來的時候，其實在後上蓋入卡巴爺，其實他都不是處於一個很好的射門位置，即基本上他一到就要射，但是那個位置其實你前面 有阿仙奴的球員、封鎖了射門的角度，也都有球員追上來、不過比較慢一點，這個就是沙加、但卡巴爺這個球就有 我覺得人家認為他是世界波，他射了個拋物線凹入的球，我覺得他有啲運嘅，咁能導致到呢個波咁輕鬆，人哋喺右路進攻右路組織到出嚟，原因係咩咧？就係因為你冇好好防好唐新嗰個轉身嘅傳球咯，撇傳過右路嗰個傳球咯。咁呢個其實你係有足夠嘅人數噶。OK， 再去到3-0嗰球就嚟自一個十二碼。咁馬天尼斯嗰個唔使咁早出營噶，咁但係佢判斷咗要出營，佢就要去噶啦。咁去嘅同時，佢就唔單止攔低咗唐新，仲攔低埋貝林連添。咁但係球證係直指十二碼。有人話唐新插水，我覺得呢個波判十二碼係好合理嘅事情嚟嘅。事實上，綜觀成場波嘅形勢，包括賓迪基嘅射門起腳機會，如果我哋咁講啊，呢個3-0出現得遲添啊，出現得遲添啊。相反，阿仙奴嘅攻勢唔係好導入啦。貝林連有兩次嘅助攻啦，一次就喺柱邊出界啦，下半場嘅時候啦，或者係山齊士一啲禁區裏邊嘅夾硬起腳射門啦，種種。冇乜特別話一個好正面，即係攞得到水晶宮命嘅一個射門嚟嘅。咁啊，呢個係好失望啦，令到大家我哋睇翻，除咗話水晶宮呢場波嘅表現好，因為水晶宮其實喺護級球隊嚟講咧，佢哋嗰條前鋒線幾豪華嘅嚇，賓迪基喂貴嘢嚟添啦，係嘛？沙夏好波啊，卡巴爺都係好波啊。咁另外嗰邊嘅仲有唐新都假假地都英格蘭國腳啊，係咪先？其實佢哋嗰個發揮得好嘅能力。如果即對比翻阿仙奴嘅中前場，其實差唔多嘅啫，話俾大家聽。咁嗱，人哋發揮得更加好咯嚇。咁水晶宮嘅後防亦都進步咗啦，所以導致到佢哋最近能夠連贏車路士同埋阿仙奴啦。仲有一樣比較令我自己失望嘅就係地面戰一向好似大家印象中認為阿仙奴嘅專利啦。咁但係呢場波其實水晶宮3個入波都係嚟自地面嘅啊，即係話而家要恰阿仙奴，我使唔使一定要斬高波啫？就係咁解釋啦。咁呢個又係點解會即係退到咁啊？嗱，輸埋呢場波之後咧，對於同樣比賽咗咁多場嘅曼聯嚟講，我哋都落後三分啦。咁但曼聯本身都係排第五，我哋而家排第六啦嚇。咁啊對於入前四嚟講咧，我已經冇曬寄望噶啦。今屆咁啊，有咩感受咧？入唔到前四咧？咁啊，我捧阿仙奴嘅時候，阿仙奴都未入前四啊。喺英超開頭頭幾年裏邊嘅時候咧，阿仙奴曾經試過排第十、排第十二添啊。所以大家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只不過覺得喺一片歷史洪流上面，百幾年嘅歷史裏邊，我咁你咪數下，其實阿仙奴有幾多屆係排喺前四名裏邊，或者攞冠軍咯，係嘛？咁其他嗰啲日子都係要比賽，球迷一樣係支持嘅。呢個唔係話太過咩，而係話。今屆裏面的表現的缺失點解會差到咁樣樣咧？而我哋睇到過往嗰幾屆係上升緊，我哋要剖析翻一樣嘢就係、其實阿仙奴攞嘅分數由我哋由奧斯爾嗰屆離開始計，79、75、70定71咁樣嚇，其實那個分數係逐年逐年少嘅，逐年逐年下降啊。咁呢個雖然我哋個排位相對地係4-3-2咁上喎，但係其實個分數就啱啱倒翻轉頭係下滑緊嘅。呢、這個正好預示咗一樣嘢。其實我哋從個排名係不能夠反映到我哋而家現實所睇得到嘅情況，而個分數我哋係越攞越少。嗱，去到今屆咧，呢種分數越攞越少嘅跡象咧，繼續係有呢、繼續係有呢個趨勢嘅，就係咁樣樣啦。亦都有好多朋友對雲加嗰個個人嘅感受啦嚇。咁啊依度即係之前嗰幾集都講過太多啦，我覺得他做得最錯的一樣嘢就是他不能夠在季初已經決定到他今屆究竟是他是表明是很想繼續續約，定是要求球會快啲續約俾他，俾份合約俾他，定是他要離開咧？呢、這個唔嗲唔吊咧，係好影響球隊裏邊個士氣。我一早講咗，包括你嗰兩大升級球員奧斯爾、山齊士續唔續約，佢哋係睇你雲加，即係雲加續與唔續，
唔代表佢哋續與唔續嚇。即係嗱，我唔知道大家分唔分得清楚我講咩，即係雲家續約啦，係咪代表奧斯與山齊士續？未必。雲家唔續約啦，係咪代表佢兩個唔續咧？亦都未必。反之亦然。不過個問題就係你要有個決定，你決定唔到啦，好啦，慢慢影響緊啲士氣啦。慢慢佢兩位升級大牌，唔知續唔續約好啊？而且佢兩個唔係啲大哥級嘅球員，即係佢哋喺呢隊波嘅地位高啫，佢哋唔係啲大佬嘅球員。喺佢哋同時間喺佢哋嘅狀態、佢哋嘅情緒受到影響嘅情況底下咧，佢哋唔能夠同期保持到擔帶隊球隊。佢唔係泰利，佢唔係林柏特，佢唔係佢唔係以前艾芬堡嗰啲啊，或者係簡尼嗰啲啊咁樣嘅球員，影響到嗰隊波嘅士氣。再加上咧，我認為咧歐冠嘅大敗亦都係好影響一樣嘢咧，就係兩場1-5。有球迷同我拗過話，第二回合1-5係情有可原嚇。其實兩個回合嘅1-5，我都覺得係情無可原嘅噃。包括你雖然高斯以嚟第一回合下半場咁樣出咗去，但係其實你係可以作出一個更加保守嘅態度，輸1-2、輸1-3總好過輸1-5。踢到攻不如守不穩做咩咧？好啦，翻到嚟主場嗰度啦，下半場哦，高斯以嚟被人趕咗出場，咁點啊？咁點咧？你繼續開放進攻，打少個人。有球迷同我拗就係話：，喂，你嗰個時候橫下死掂下死，不如進攻。呢一啲係啲好魯莽嘅諗法，係一啲魯莽至極嘅諗法。好老實講，兩場嘅大敗，俾到球員個信心個打擊係好大。你呢場波第二回合對拜仁，如果你係僅輸1-2、1-3 ，OK 個信心冇即係冇跌宕咁大。兩個回合加埋2-10。是什麼玩法啊？呢啲真係係咪啊？咁呢個一路影響到落去，就係令到本身個狀態都已經唔係好嘅亞仙奴嘅球員，因為信心咁樣太大嘅動搖，令到佢哋想再奔翻上去都好難。所以我哋見到踏入2017年或者呢個低潮期，做乜掹到咁長咧？唔係一個因素，係好多嘅因素。雲加續約嘅表態，都係雲加啦，因為佢行使佢點樣帶領球隊上陣對拜仁。兩場大敗，老實講，最大的責任始終都是教練嗰度要肩負翻。教練從來都是高危的職業。有朋友認為話，教練嗰方面，球員都有責任，球員當然有責任啦。我哋睇睇李斯特城啦，球員之前的表現是點樣啦？換咗個副手的莎士比亞上場，副手變正印都可以有個反彈的表現。咁你認為啦？是不是教練的影響？我先不要講雲加離不離開，是不是教練有直接的影響先？這個是的嘛。那從來都是球隊戰績不佳，第一個開刀的都是教練。你等他抵又好，不抵又好，只要你不能夠令到球員為你撲心撲命去上陣的話，你就一定是有問題啦，是不是？好正路，好正路。但是我都不希望大家說很麻木地去支持，或者很為鬧而鬧。大家拎一啲你哋嘅理由出嚟，麻木支持，其實我覺得同即係如果你是香港民生嘅話，你同嗰啲乜派乜派冇分別嘅，係嘛？但係你又識得即係喺生活上邊，你會識得咁樣分清楚。咁但係喺支持球隊嗰度又點樣樣咧？係嘛？其實我覺得咩意見都啱嘅，但係就唔好嗰啲夾硬以負面製造自己利益嗰啲咧就可以摒棄啦。我喺開頭已經講咗啦，包括明叔加力茶。咁佢而家評論完，佢亦都講過話，即係佢啱啱發表咗，亦都話：哇，阿仙奴簡直係一班懦夫嚟嘅呢啲球員啊，唔能夠挺身而出啦。佢亦都批評咗山齊士同埋奧斯爾嘅表現唔夠好啦。咁呢個係嘅，但係呢個骨牌效應冧落去啦嚇。未來咧點樣樣咧？我就認為雲加唔應該續約嘅。我認為雲加而家咧作出一個最佳嘅調動，你可以馬上進行嘅，即係唔係喺球員嗰方面呢、這個調動就係你自己。你調走你自己把啦嚇，咁但係如果你唔捨得嘅，因為油漿球場係你手上面嘅玩具，因為你覺得權力好緊要嚇。嗱，有傳我哋嘅管理員啦，即係我哋之前結束阿仙奴群組嘅管理員都擺嗰段片，就係嚟自 Sky Sports 嘅呢位記者，佢就話根據了解到咧，其實係因為高層想改換個班底，包括係行政人員、包括助教、包括球探。咁但仍然俾雲加續多兩年約，即係話變相我俾你續約，你仍然係教練，但你嘅權力冇咁大啦。我唔知雲加係咪因為覺得權力受限制未來，所以佢遲遲未肯下決定，佢仲丟緊一啲嘢，或者bargain緊一啲嘢嚇。咁如果係嘅話咧 ，sorry 啦。咁雲加咧
去到最後呢一步，雖然他為球隊付出過很多，但他最後這個就是很不負責任的表現。不要跟我們說什麼雲家不教的話，會好像費格遜那樣曼聯冧檔，你怎知道呢？我在我心目中，我認為其實這幾年裡面我都是這樣說，其實如果有個名言教阿仙奴的話，其實同樣的班底可能的成績會更加好都未定。最低限度我們不會看到兩場的對拜仁的大敗，其實近這三次對拜仁都輸1-5，是吧？很多事不變你不知道，雲家也都不能一世教下去，所以不要再拿那些雲家不教還有誰更加適合，更加適合你不試過怎知道，在我心目中，在我的 list 有很多人，我認為可以教阿仙奴，試不試？咁佢唔走咪冇得試咯，係咪先？咁至於球隊嘅動盪，一定會有一個在位時間太耐啦。咁你咁但係呢個動盪可以啊，那個動盪期可以係長，可以係短嘅啫，啱唔啱啊？唔使一定係用曼聯嚟比較噶，係咪先？咁你皇家馬德里就算乾曬落台攞歐冠啊，都會之後嗰年聯賽麻麻，或者歐冠唔得嘅話，咁都會被炒啦，係咪先？咁但係你賓尼迪斯咧，同一班人，賓尼迪斯搞半季都走啦。咁但係斯丹，你而家上場又即刻攞冠軍，都係同一班人啫嘛，都係同一班人。其實係有唔同嘅玩法，唔同嘅體現，在於有個位就係教練嗰方面嘅更變啫嚇。咁呢、這個即係其實呢啲講嚟講去都係個三幅屁噶啦。OK， 或者如果雲家真係留低嘅，點都好啦。除非他戰術思維肯改變，我覺得他現在對於這種所謂地面華麗的堅持，礙於他的人腳所限，不能夠淋漓盡致發揮的。啊，那我們看到水晶宮都用地面線擊敗你，水晶宮以往給我們的感覺都是比較高 Q 大棍一些，史篤城都多了很多地面的踢法，即是人家都會滲透了你以前雲家帶入來英超那種改革性的東西，人家吸收到你的養分，反而現在是你自己將自己原有的養分嘔出來，或者你踢得直接啲咯，或者你改變一下風格咯。以雲家嗰個底子，我覺得佢可以改變戰術嘅，佢唔好再咁固執。咁如果佢肯改變戰術，呢班人腳可能有唔同嘅體驗都未定，冇咁容易俾人睇死咯啲嘢。咁你自己多種玩法嘅，咁咪真係有 plan A plan B 啦。我又好抗拒啲咩 plan A plan B 嘅講法嘅。不過即係陣上面嘅變化啦，係嘛？咁呢個其實都係俾自己一種新鮮嘅元素，俾到自己新鮮元素，球員亦都會有。最重要就是你快啲決定你教唔教下屆續唔續約啊，或者甚至乎你而家走，我都覺得你功成身退啊，尊重你，但係我從個客觀事實睇，我愛嘅亞仙奴啊，為亞仙奴付出嘅唔係淨得雲加你一個，為亞仙奴有貢獻嘅人有好多，職球員就係咁樣樣啦。今屆咁多跌宕嘅賽事，輸咗咁多場波，我真係希望下一集。不知隔幾耐再做一次結束亞仙奴的時候，我希望有個，即我都想有些不同的題材，我都想有些不同的元素，即係等於我要求雲家改變你的戰術理念得唔得啊？唔好咁堅持啊！你美麗的固執，通常一些美麗的固執咧，為人稱道那些人咧，最後都是失敗嘅。我告訴大家聽，告老夫比雲家更勁添啦，係嘛？他直接創新了一種戰術思維，或者創新了一種戰術上面某些球員的位置出來。但是你看回他在巴塞夢一時期最後那屆都遇到很多的問題，他都及早離開。你問高魯夫，你問他現在喂你寧願華麗地輸還是要醜陋地贏，問心那句，如果他翻生的話，他說可能兩者之間 互相侵下啦，都未定啦，現實世界就是這樣的啦，成績就是一切。 OK， 下一集的結束亞仙奴再見，拜拜。